朋友先上台先。哇，好緊張啊！兒童組嘅真係位位都係表現得非常出色啊！係啊，請咁多位家長同小朋友先上台啊！呢個時間亦都我哋有請維園堂中藥總監謝天南先生上台為我哋頒獎，有請謝生。犀利啊！兒童組之星咧可以得到維園堂保健禮品，價值係港幣5000蚊，獎金係港幣3000蚊，以及維園堂購物現金券2000蚊，以及係獎狀嘅。有請謝生可以上台啦，為我哋揭曉呢個嘅獎項啊！陳可盈，恭喜晒陳可盈，可以成為第2屆奧斯卡小小明日之星優秀選兒童組之星啊！恭喜晒，有請謝生同埋陳可盈可以到台中間影張相。